學來自大陸，現在出家比丘，對脈搏由生切學養之心啊！聞之圓融佛確應秉承如法傳承啊！懇請十八度授受因緣啊！故此特問。目前十八度加行是否開放報名同埋授學？咁啊，我即係喺大陸嘅。目前十八度加行咧，你隨時都可以報名嘅。咁你報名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寄啲念珠啊、衫啊、四加行指南啊嗰本書，教你點樣做。入邊咧有視頻啦，每一條咒都有個音喺度嘅。我特登叫赤床嘅當家譯嘅，俾啲錢佢錄音，每一個加行錄咗音咧，即係嗰日日本讀音嚟嘅嚇，所以咧就比較準啲咯。咁啊，呢個隨時都可以學嘅。你網上面話你想學四加行，佢就會問你攞啲資料啊，咁會寄啲嘢俾你啊，咁就隨時都可以嘅嚇。因為我哋係志在弘法嘅啫，我哋又唔使錢嘅。嗱，出家人如果你冇錢嘅嚇，冇錢嘅可以俾埋法器你嘅。不過如果你有錢咧，就應該自己出啦，係咪？冇錢咁就俾埋法器你都得嘅。所以我哋出家人多數唔收錢嘅，你嚟灌頂咧就唔使收錢嘅。因為如果你係一個傳法嘅人或阿闍黎啊，咁成日睺住人哋啲錢咧，即係你冇料啦，係嘛？錢係唔係咁嚟嘅？錢係你自然有噶啦，你收得如法嘅時候，自然有錢噶啦，所以唔使去靠嗰啲學員去俾錢你嘅。你可以做好多法會噶嘛，呢一個聖供法會啊，打天法會啊，可以點燈啊。所以我哋學法咧就唔使錢嘅。如果學法要錢咧，咁要冇錢嗰啲就學唔到噶啦。所以咧，尤其是法師，我哋會俾佢嘅。我哋法師每一個嚟灌頂，我哋都會俾5000蚊路費俾佢嘅嚇，等佢嚟灌頂。因為法師有錢咧，即係冇修行啦。即係你做佛事咁有錢，咁你邊有時間修行咧？冇錢先有時間修行嘅啫，所以冇錢係正常嘅。法師冇錢咧就係好修行噶啦。所以冇錢，既然係冇錢，我哋梗係俾錢佢啦。咁你聯絡就得啦。